呢一個葡萄牙航空嘅 lounge 係我人生中經歷過咁多個 lounge， 真係幾乎係最差嗰一個。Hello， 我係 Lemon。咁喺里斯本玩咗1日之後呢，我就準備要走啦。如果你想知道7個鐘裏邊點樣可以玩盡里斯本嘅景點呢，可以睇呢條片。又或者如果你係想睇葡萄牙航空嘅歐洲內陸線呢，就可以睇呢一條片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依家即刻帶大家嚟到機場。咁今次係坐 business class 啦，咁所以呢就會有一個 lounge 嘅 access。咁只要你過完關之後呢，一直行到條大樓梯行上去轉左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 TAP 葡萄牙航空嘅呢個 lounge 噶啦。咁喺呢度等咗一段時間之後呢，咁啊終於都可以入到去。咁入到去見到個景象呢，哇，十分之多人，十分之擠擁。唔知係因為時間嘅問題啊，定係太多旅客嘅問題？呢度呢係多人到，我真係好難揾到一個位坐。咁喺我揾位嘅同時呢，就帶大家望下呢個 lounge 究竟係咩樣嘅。作為一個南歐國家呢，你係唔需要擔心佢呢個 lounge 係冇酒嘅。咁啊啲酒都一應俱全。咁啊紅白酒之外呢，咁當然仲會有啤酒啦。但係我就唔會喺呢度拎酒飲嘅，因為佢喺場中間仲有個吧台。咁喺嗰度呢，就會比較多啲嘢飲嘅。咁我當然梗係嗌杯 sparkling wine 啦。喺食物嗰方面呢，我就諗住南歐國家應該都唔會太差嘅。咁但係呢一個 lounge 嘅食物嘅選擇比我想象中係少嘅，尤其是喺個 Parma ham 啊沙樂美腸嗰部分，仲少過上次喺巴塞隆拿去嗰個沙拉 lounge。我覺得呢度就好似一個難民營，一個有得飲酒嘅難民營。呢個咁嘅垃圾位插落去係插唔到電嘅側邊。本身都唔諗住拍片嘅，但係呢個位真係激嬲咗我。我覺得真係要好嚴正地講一次，就係呢一個葡萄牙航空嘅 lounge 係我人生中經歷過咁多個 lounge， 真係幾乎係最差嗰一個。嗱，不過拍片嘅呢一刻呢，其實係好咗少少嘅，因為頭先呢真係好似一個難民嚟咁，幾乎係完全唔夠位嘅，所有位都係。每一個位都係俾人坐晒，只要有位嘅地方俾人坐晒。依家佢好少少噶啦。為咗我呢支酒啊，為咗我呢支酒，搞到咧我勁遲先至波定啦。係啊，咁啊，佢哋應該要多謝我啦。一上到架機，梗係睇下我哋今次精心挑選嘅皇座位啦。咁你有冇見到呢？我呢個位呢，就得一個人，但後邊有2個人嘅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佢用咗一個比較特別嘅佈局，一個2211嘅佈局。而喺16個 business class 嘅位入邊呢，其實得4個位係可以有呢個咁嘅待遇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有興趣坐嘅話呢，大家呢預早上定個官網望一望嗰架機入邊仲有冇呢個位先。咁而且呢個位最抵玩嘅地方呢，就係佢係唔需要加錢嘅揀呢個位，所以你預早揀到嘅話呢，就等於1人價錢2倍嘅位置。所以你睇下搭阿聯酋 First Class 都未必可以咁樣抵十。嗱，老規矩，上到機未起飛，搞下個位。老實講，第一次見到啲咁有特色嘅歡樂袋，正。另外呢張呢，應該係 WiFi 卡嚟嘅，教你點樣用 WiFi。咁另外呢個咧就 menu 嚟嘅，就咁樣咯。後邊應該係 beverage， 咁樣咯。另外咧仲有 safety guard， 今日成立就係 A321LR Neo。嗱，我自己個人咧就幾欣賞呢一個設計嘅，就係一個兜兜咁樣夾住啲嘢，可能佢中間會漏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位確實幾好，多咗一個 storage 空間。睇下個 mon 先，嗱個 mon 咧，你話喺 business class 嚟講咧，又唔算真係好大嘅啫。
咁我反應都一般。嗱，咁可以睇下佢啲電影啦。嗱，都真係慢嘅個速度。咁但係你話清晰度咧係幾好嘅。我哋睇下今日食咩先。咁有好多唔同嘅酒款可以揀嘅。例如呢個 Sparkling Wine， 咁佢會有個推介喺度嘅。佢個 TV 咧都唔係 live 嘅，都係一啲劇集咁樣咯。咁呢個就爭少少啦。咁嚟睇到我哋最中意嘅飛行模式啊，佢係用 Flight Path 嘅。見到我哋今日由里斯本出發去 Montreal， 呢度又盞住特登有啲欄教位啦，呢度有個 USB 頭啦，有耳機咯，呢個係耳機啦，一陣同大家試下啦。呢度咧有支水俾你嘅，另外咧呢度有個遙控，咁個款都幾新淨嘅。都幾長熟啊！然後咧，第一個 Stellar 窗間，唔好問過呢度咧，係我袋嚟嘅，就之前搭國泰用剩嘅，咁都裝到幾多嘢㗎，可以睇到。另外呢又係嗰個擺酒嘅地方啦。然後咧，呢個特別啊，首先你要將呢個仔冧開之後咧，然後喺上面攞出嚟，咁你就會獲得一張台啦。呢張台咧係得咁大嘅啫，咁仲分分鐘仲細過國泰嗰張摺台，咁呢個就爭少少啦。好啦，見到呢啲咁嘅片呢，都知道飛機咧準備起飛啦。
係亞洲人心急啊，定係歐洲人太悠閒？每次等上餐都要等好耐，所以揾啲嘢搞下先。咁作為一個 business class 啊，佢嗰個 legroom 嘅夠啦，但如果瞓落去嗰時咧，佢就會側埋一邊。咁家可以示例俾大家睇下。而座椅嗰部分呢，有4個掣可以俾你調校4個模式。咁唔講咁多，試下挨落去先。咁雖然呢個皇座嘅手部空間咁好多啦，但係真正瞓落去嗰陣時呢，就比較窄，轉身都唔係好轉到。咁呢一個畫面呢，就令我諗起一張圖啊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個正題先。咁你見到咧呢個腳部嘅空間咧，都真係幾窄幾局促嘅。睇下個一包先。首先咧就有啲潤唇膏，然後咧有牙刷，同埋咧有個眼罩。眼罩幾靚嘅，但係我就唔係好中意佢2條帶呢一隻款式。仲有個耳塞嘅，不過我就冇用，所以我都冇拎出嚟。咁另外仲有香港腳必備嘅一對襪。咁嚟到 WiFi 嘅部分啦。咁葡萄牙航空作為一個西方嘅航空公司呢，咁嘅擁抱呢個普世價值，人人平等噶啦。咁所以無論你係坐 Econ 定係坐 Business 都好呢，咁大家呢都係免費啦，可以上網啦，去 WhatsApp 啊，或者收發一啲純文字嘅 email。咁但係如果你想 send 啲圖出去或者睇下片嘅話呢，咁無論你係 Econ 定係 Business 呢，你都係要課金嘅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晚餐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呢個鴨胸沙律，雖然佢其貌不揚，但係咧就出奇地好食嘅，咁啲味道都好足料嘅。咁而我隔離呢個呢，就係番茄百里香醬釀呢個雞胸啊，咁雞胸肉你都預咗柴噶啦，咁但係我覺得還可以接受啦。咁芝士我就唔好食嘅，所以我就冇打開佢啦。仲有呢個甜品係硬到傻嘅一個雪糕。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 sparkling wine 啦，而呢一份呢，就係落機之前嘅嘢食，咁都係啲水果啊、Parma ham 同埋 cheese 啊，冇乜特別。補翻個耳機用後感先，咁成個耳機呢，都幾貼個耳仔嘅，咁同埋個降噪功能都非常好。好啦，唔經唔覺呢，終於到達咗加拿大嘅上空，準備降落 Montreal 啦。咁今次呢程機呢，就好似上次搭葡萄牙航空咁樣啦。都係俾空姐空少呢係咁灌酒飲嘅，咁所以呢，就漏拍咗好多片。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呢，我今次係冇拍到廁所片嘅。不過信我冇乜特別，因為窄體機嘅廁所呢，又細啦又頂頭啦，亦都唔會太多 decoration 嘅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呢，我都會想再搭葡萄牙航空嘅 A330呢，究竟會係咩樣嘅？咁但係我今次呢個皇座嘅位呢，就只會喺呢個 A321LR Neo 嗰度呢先會出現嘅啫。咁你又會唔會搭呢個窄體機坐皇座跨越大西洋呢？咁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啊！我係 Lemon。如果你想睇更多關於飛行體驗嘅片呢，歡迎大家訂閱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如果中意嘅話都可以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